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黃師奶廚房咧就想介紹呢樽神奇嘅蘿蔔蜜啦。咁其實呢個蘿蔔蜜咧，我之前都有示範過嘅。咁今次點解會再做呢？因為上次嗰樽咧就飲晒啦。咁今次咧就買咗一個好大嘅蘿蔔，有成2斤重嘅喎。咁咧個方法咧，其實我就有諗過會唔會有啲咩新啲嘅方法啊？咁因為咧上次出完片之後咧，都有網友留言啦，就話日本嘅做法咧就係唔使用鹽去醃嗰個蘿蔔嘅。咁但係我咧都參考咗好多資料之後咧，就都係跟翻我舊有嗰個方法啦。就係首先咧就用鹽咧。就散下個外皮啦，個白蘿蔔買翻嚟，咁你清洗嗰陣時用一啲鹽散下個外皮，跟住咧再清洗翻乾淨佢，跟住就將佢切條。咁因為我覺得呢個方法浸嘅蘿蔔蜜咧就可以 keep 耐啲，因為有一個日本嘅方法咧就係將嗰啲蘿蔔咧就切粒粒，咁就跟住咧就係咁要去埋皮嘅個蘿蔔。咁跟住咧就用啲蜂蜜啦，就浸佢1天，即係1日就可以食用㗎啦。咁但係我呢個方法咧，要浸起碼1個星期以上嘅，你會見到嗰啲蘿蔔咧會縮細咗啦，咁同埋會收縮。咁而家咧呢個玻璃樽咧，我就用一啲滾水咧就沖下佢先。咁喺個筲箕嗰邊嗰個白蘿蔔咧，我就係用鹽散咗外皮，清洗咗外皮，清洗乾淨之後咧就切咗條，跟住咧就再用一啲鹽咧就醃緊佢，咁啊起碼要醃佢半個鐘度，就等佢咧就出咗一啲水。咁而家你睇到咧就出咗一啲水啦，咁佢出咗啲水之後咧，佢其實呢個辛辣味就會冇咁重。咁今次咧我就冇用一啲乾淨即係冇用一啲開水咧就沖嗰啲蘿蔔，冇沖走嗰啲鹽分，因為我覺得咧加埋啲鹽落去咧，其實有個下火嘅功效會更加強，尤其是咧對於喉嚨痛啊咁樣咧，就我會覺得有啲鹽分落去咧係會更加好嘅。咁而家咧我就將呢個白蘿蔔啦，即係用鹽醃咗嘅，咁係同埋出咗啲水度，咁我哋唔愛嗰啲水㗎啦，咁啊淨係將個白蘿蔔就放入一個乾淨嘅玻璃樽裡面。咁由於呢個蘿蔔好大嘅，所以你見我呢個樽好大嘅，都差唔多裝到有70。咁呢個係嗰啲以前裝嗰啲醋啊，甜醋嘅樽嚟嘅。咁跟住第二個材料咧就係蜂蜜啦。咁我呢樽蜂蜜咧都係啲台灣嗰啲蜜糖嚟嘅。咁跟住咧好簡單，就係將嗰啲蜜糖咧就倒入去想冚過嗰啲蘿蔔啦。咁其實呢個蜂蜜蘿蔔嘅好處咧，就係佢可以去感冒啦，同埋亦係對於咳嗽，無論係咳咗好耐嗰啲久咳啦、哮喘、百日咳、喉嚨痛啊嗰啲咧，都係有好好嘅功效。咁同埋咧，你浸咗之後咧，其實係可以有排飲嘅。因為咧，你浸咗之後咧，1個禮拜後咧，咁你可以滗嗰啲蜜糖出嚟飲啦，可以溝水啦。咁但係因為蜜糖咧，其實就唔適宜加好熱嘅水嘅，好容易會破壞佢嗰啲營養啦。咁你可以用普通嘅溫水啦。咁另外嗰啲白蘿蔔咧，你到時都係可以一齊食用嘅。其實白蘿蔔本身就已經有止咳化痰嘅作用啦，咁再加埋蜂蜜咧，就多咗一個滋潤嘅功效。咁呢個偏方咧，其實真係非常好嘅，我自己都試過好多次。咁咧，同埋咧就好快都食完嘅，咁所以咧就會再做咯。咁如果你哋鍾意嘅，你哋都可以做一樽喺屋企啦。其實呢啲咧好簡單嘅偏方啦，但係咧就好好嘅，即係對於咳啦、喉嚨痛啊，或者啲小朋友成日咳，即係咳好耐都唔好啊，咁咧其實都可以試下呢個蜂蜜蘿蔔。咁同埋咧就都有人提議，
即係曾經留言喺上條片咧，曾經留言咧就話可以加一啲柚子皮，不過咧就即係會加添咗個香味啦。不過咧就個柚子皮咧中間白色嗰啲咧就一定要起晒佢啦。又或者可以加啲檸檬皮啊，咁樣嘅話會即係可能同埋增添佢個香味啦，又增添佢個好處啦。因為檸檬皮咧都有佢嘅皮裡面皮裡面嗰啲維生素啊咁樣嘅。咁不過我自己屋企咧就冇檸檬啊嗰啲啦。咁我有諗過咧用橙皮嘅，不過咧就後嚟都係驚啦。即係驚嗰啲橙皮陣間放咗落去之後，如果佢變得唔好味咧，我又驚影響咗呢個蘿蔔，所以咧到最後我都係冇加到。咁而家咧就好簡單啦，搞掂咗，咁咧一個星期後就可以攞出嚟食用㗎啦。咁如果用日本嗰個方法咧，就話1天就可以。咁我諗1天可以嗰啲咧就要切細粒啲啦。咁而家你同埋你見到咧，嗰啲蘿蔔好快已經浮起面啊，浮上。咁所以咧，你每日咧都要攞出嚟，即係底面咁樣倒下去啦，等佢咧就勻循啲，同埋即係唔好話有一啲咧就喺面度浸唔到啦。咁同埋咧當你飲用嗰陣時咧，你每次可以係畢1至2湯羹嗰啲蜜糖出嚟。咁啊，再加啲蘿蔔出嚟啦，就加溫開水飲就得㗎啦。咁可能1日可以最多飲3次啊，咁樣啦。咁好啦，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去止咳嘅。咁你可以做定一樽咧，就擺屋企看門口啦。咁好啦，今次條片咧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中意我條片嘅，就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。咁同埋我有歡迎你哋喺我嘅片下面留言嘅。咁同埋剛剛都有個網友問我咧，訂閱要唔要俾幾多錢啊？咁樣，咁其實咧訂閱係唔使錢嘅，喺片下面咧就會有訂閱嗰個位置噶啦。咁你撳咗之後咧，撳埋隔離個鐘仔，選擇全部，咁啊訂閱成功噶啦。咁我下次出片咧，你哋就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噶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